Hello，我係 Kathy，依家同大家睇一個聽圖雅苑660尺高層景觀開揚嘅三房圖。門口入嚟呢度擺咗個鞋櫃，然後右手邊就係廚房。個廚房都幾大下嘅 ，L 型嘅工作台面，有窗。呢個其實可以擺一個大少少嘅雪櫃添。飯廳、客廳。呢個可以望到樓下嘅啟新書院，遠景有啲跌海，亦都有對流窗可以通一下風。走廊入嚟嘅左手邊第一間細房，同客廳景觀一樣，對面就係洗手間啦。舊式嘅浴缸應該都有窗嘅，不過佢封咗。可以拆返。第二個細房有櫃，可以有床，都幾闊落嘅。主人套房呢個就真係幾大下個洗手間，然後有一個衣櫃位，呢度可以望返泳池同埋海景。記得點讚關注哦！